大家好，我们今天要换这个，这叫什么？厨面的台面的颜色，然后这个是贴膜，在亚马逊买的。好，这个是姚师傅。然后第一步呢，首先是要用酒精做清洁。为什么要用酒精啊？因为酒精可以去油污，可以去污渍，哦，然后所以可以，因为酒精本来有消毒的功能，然后另外酒精的挥发性很强，所以做完清洁以后，不用担心那个桌面会很湿，酒精它自己就会挥发了。它要喷很多吗？不需要太多。哦，就是擦一遍就好了。对。好，然后喷完酒精之后呢？喷完酒精之後，就等它乾呗。好。點你要講普通話？咁啊，買之前自己量好個尺寸，咁就唔使用水嘅，咁直接咁樣黐就得噶啦。咁咁樣黐。咁當然咧，佢會長出嚟，咁啊到時就裁咗佢咯，陣間就刮咗佢咯。少少就 OK。但係佢好多嗰啲咩喎，咧好似啲摺痕嗰啲。跟住 hit 佢就冇噶啦呢啲。哦，即係自己黐嘅話，仲要攞 hit 巾嘅。即係自己屋企黐都仲要攞個 hit 巾。要啊，因為佢係鐵膜嚟噶嘛呢啲。哦，咁樣。吹一吹佢就可能會冇啦。嗱，我換個位，咁樣。哦，佢吹一吹佢就可能佢就冇噶啦。係啊，佢自己會燒噶啦。跟住要攞個刮片嚟刮咯，係咪？用個 squeegee。唔知叫咩，但係呢樣嘢叫 squeegee。哇！咁自己一個人自己貼都有啲難度噶喎。還好咯。但係你又要有 hit 巾，又要有所謂嘅咩 squeegee。係啊。所以我哋用到嘅工具係一個係hit 巾啦，一個係所謂嘅呢個刮板啦，唔一定一樣嘅，但係類似咁嘅嘢啦。跟住有膠水就攞膠水黐少少邊緣啦，跟住一般自己人一般自己唔會有呢種膠水嘅，除非你做呢一行，可能你會有呢類嘅膠水。所以膠水嗰度唔一定需要。唔一定需要嘅。嗱，佢咁樣就攞塊板咁樣刮咗啲空氣，刮咗啲泡出嚟咯。嗱，咁佢啱先呢度咪有嗰啲嗱呢度仲有少少，即係佢會有嗰啲摺痕嘅。咁佢攞個 hit 巾 hit 咗之後咧，就會冇晒咯。個技巧其實就係一開始嘅時候要俾少少，嗰啲叫 tension， 中文應該叫咩咧 ？tension， 即係張力。係咯，唔好太 relax， 唔好太放鬆咁樣將佢放喺面頭，因為就咁放喺面頭嘅時候，佢會有好多皺摺，因為畢竟呢樣嘢太厚，佢唔係一啲好容易變形啊，或者係好薄嘅、好 soft 嘅嗰啲材料，咁所以一定要有翻少少 tension。令到佢呢一個面唔好出現咁多呢啲樹形嘅呢種皺摺咯。跟住就要用刮板，慢慢咁樣去將呢啲。咁幾時要用到 hit 巾啊？即係每一次都要用 hit 巾，定係話我你想令到個材料放鬆同埋減少呢一種
呢一種皺摺嘅時候，你就可以用到 heat gun 去放。得你有啊，我哋唔可以咁樣落咁樣落，唔得嘅。我哋係要上下咁樣走，去將啲皺摺往兩邊去散咗佢。你咁啊，依家咧就係到呢個洗手池嗰度啦。咁佢全部拉過嚟先，跟住畫一個窿。個窿唔好畫咁大。個窿唔好畫咁大，點解？首先係畫咗擋住你嘅嗰部分就 O K 啦，因為如果你畫得太多、畫得太大嘅時候，一旦你畫得太多，你冇經驗，你畫得太多過咗界，咁就冇得救。OK， 跟住依家要將多餘嗰啲 cut 咗佢，咁就攞把刀咁樣慢慢咁樣沿住邊緣。你唔講我講。又唔專業，唔知講乜鬼喺度，唉！咩叫加熱封邊啊？我哋裁完之後，要將佢加熱，將呢個邊封死。呢個就係效果。剩低嗰半，下星期再 wrap 就夠啦。但係比以前嘅顏色係好睇好多嘅。咁但係因為材質嘅問題呢，你就唔好 expect 佢好有質感，同真嘅櫥櫃面係差好遠嘅。OK，拜拜。